我哋人都冇同佢嘅兒女解釋提早。嚟中國以前都係着白衫嘅啫喎，白衫白褲咯，大孝嘅，唔係黑嘅啫喎，黑嘅唔知點樣嚟嘅又，點樣嚟嘅？著教嚟㗎啦，黑白㗎啦，你都知道著個黑白嘅麼？又都着黑㗎啦，南無嗰啲嚟㗎啦，實際全部都係着白嘅。以前咧中國，我哋有解釋麼？有同你解釋冇先？又叫兒女坐低同佢講麼？點解着白麼？所以好多啲着白㗎，全部都要解釋。嗱，我哋冇解釋咁之後嗰次，哇！收尾之後1秒時，你同佢解釋唔到啦，行唔通㗎，行唔通㗎。所以我係行得通嚟講，打底都有50%嘅兒女贊成啊，都值得唱啲。10個唔同意你嘅點樣去唱？你明白冇？50%，5個同意，5個唔同意。50%有㗎，就杯士啦。夾埋嗰個夠第輸比較好行啲。